有時候我發覺啊，有啲人咧真係好自私嘅喎，即係食完嘢之後咧死都唔走噶啦，喺嗰度傾偈。明明出邊有好多人喺嗰度等緊，佢寧願啊傾偈，佢都唔願意離開。咁有啲人咧，佢為咗自己嘅方便咧，就做個 double 白啦。咁你喺嗰度為開自己嘅1分鐘、2分鐘嘅方便。但係咧，你阻到溝通啦嘛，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做咩都好，一定唔可以淨係企響自己嘅立場嚟思考，我哋一定要諗到其他人，你俾人哋方便，人哋亦都會俾你方便啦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唔可以講淨係乜都好，淨係為開自己。我知道好多人咧會用一個藉口，就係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。其實講真一句啦，今日如果你淨係為自己，每一個人都為自己嘅話，呢個世界咪真係大亂咯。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哋處處為人哋着想，我為人人，人人亦都為我啊！所以今日咧，盡量嘅去幫助人哋，盡量嘅企喺人哋立場去思考嘅話咧，呢個世界就會變得更美麗啦。